試下整燒肉，買咗嚿豬腩、五花腩，呢度大約係800幾 gram、900 gram 唔夠，即係斤零啦，斤半又唔夠。洗乾淨咗噶啦，咁洗乾淨之後就揾 kitchen paper 抹乾淨啲水佢，抹到佢乾乾淨淨。檢查下睇下有冇啲豬毛啊咁樣，如果冇都唔緊要，揾刀刮一刮佢，清一清個表面，等啲污糟嘢清走佢。少少啦，呢塊豬都幾乾淨。跟住又揾啲 kitchen paper 又再抹乾佢。煲一鑊滾水，落幾片薑，揼條葱，少少紹酒，豬皮向下，慢火大約就煮佢10分鐘到啦，出水出10分鐘左右啦。呢個動作最主要都係煮塊豬皮嘅，因為塊豬皮要吉窿。預備定啲醃料，1羹半到嘅鹽，半茶羹到嘅糖，另外1茶羹到五香粉，1茶羹到嘅蒜粉。有人就中意落下其他嘅醬料嘅，包括呢個柱侯醬啊、蠔油啊或者甜醬嘅，你中意啦，我就唔落啦，因為嗰啲嘢比較容易燶。我覺得呢度夠味咁就算啦。低溫用水烚10分鐘啦，肉就當然未熟啦，但係塊皮就已經煮到差唔多熟噶啦噃。跟住揾凍水洗翻乾淨嚿肉佢，沖翻凍佢，又係一樣揾啲 kitchen paper 抹翻乾佢啦。我就用一個咧吉豬皮嗰啲咁嘅插咧去插啲豬皮嘅，要鋥啲窿。咁呢啲就方便啲啦。如果你冇嘅，揾啲叉啦，就辛苦少少啦。有呢個鋥就好方便啦，唔使話鋥好深嘅，但係 make sure 啲皮咧就要鋥穿，鋥得越密就越好。因為呢個動作都幾重要噶。稍後咧我嚟爆皮啊，啲豬皮要爆。今次我都係第一次整燒肉嘅咋。我用我嘅魔術手，好快速咁樣喺個豬皮上面鋥咗好多窿，跟住又抹一抹翻乾淨佢，因為鋥嘅時候有啲油咧會走出嚟嘅。跟住反轉嚿肉，切一切開佢，唔好切太深，大約切1層到就夠嘅，因為你五花腩嚟噶嘛，所以有幾層嘅，切開少少，方便去醃啫。喺塊豬皮上邊撒少少鹽，呢個動作咧係可以抽一抽啲水分出嚟嘅，稍稍捽一捽佢。頭先準備咗個醃料，我漏咗啲嘢，就係黑胡椒啦，都係1茶羹到啦。將啲香料就滲落去啲肉度。搽啲肉就 OK 噶啦，唔好搽到塊皮喎，因為如果呢啲香料喺塊皮度，就好易令到塊皮燶嘅。所以就將啲香料咧均勻咁樣搽滿晒肉上面就 OK 噶啦。如果有啲醃料落咗塊皮度嘅，咪揾 kitchen paper 抹走佢咯。呢一嚿五花腩咧，我會擺落雪櫃度過夜嘅，用冷風再吹乾佢嘅。於是就揾隻碟嘅筷子咁樣晾起佢，預備個脆皮嘅水，2湯羹到嘅白醋，半茶羹到嘅梳打粉，將呢個脆皮水咧掃喺塊豬皮上邊。落梳打粉呢個步驟都頗重要㗎。如果淨係落醋呢，啲皮係可以見到佢好似會爆，但係呢，有機會係硬到你咬唔開㗎。但係落咗梳打粉呢，啲皮就會爆得嚟，又會鬆化啦。梳打粉即係 baking soda 啦。
均勻地搽滿塊豬皮上邊就可以噶啦。咁樣擺入雪櫃，擺過夜，擺咗1晚啦，準備燒。燒之前呢，我就拎出室溫，等佢擺翻1個鐘，嚿肉唔好咁凍。用2塊錫紙，肉向下，皮向天，擺上錫紙上邊，將個錫紙個邊接一接佢，接到呢同嚿肉咁嘅高度，做成一個好似錫紙嘅盒咁樣包住嚿肉。用錫紙咁樣包住佢嘅好處呢，就嚿肉呢會比較 juicy 啲啦 ，keep 住啲水分啦，同埋呢就冇咁易燒到下邊燶晒啦。將嚿肉呢擺上一個架度，架下邊就擺定一個焗盤，焗盤都鋪塊錫紙，因為啲汁滴咗落去個焗盤度呢，就方便啲清洗咯。焗爐呢就 preheat 到去150度，首先呢就入焗爐用150度呢焗1個鐘頭。我亦都預備定一個焗盤，就裝少少水，咁等個焗爐裏邊有少少水蒸氣，咁就令嚿肉咧較為 juicy 啲，冇咁乾。150度首先1個鐘，然後咧就會調到去190度焗多半個鐘喎。焗好晒啦，咁而家就將個肉攞出嚟，解翻開塊錫紙。跟住用個溫度計 check 下嚿肉，肉心都有成70幾80度，即係嚿肉都熟噶啦。喺豬皮嘅面噴少少油 ，kitchen paper 主要係抹到啲油比較均勻啲。嗱，而家呢就將個 rack 升高佢，亦都同時呢將我個焗爐呢就校咗去呢個 grill mode 啦，即係烤嘅 mode set 到去260度最熱噶啦。呢個呢就係做燒肉最重要嘅步驟啦，就係包皮啦。係咪好正呢？皮皮白白，而家就爆緊皮啦。爆皮呢個過程真係好刺激啊，亦都好正，非常嘅香，令到成屋都燒烤嘅香味。唔係地震啊，係我支 camera 嘅腳架有少少震啫。燒到咁嘅樣咧，就差唔多咯喎，成塊豬皮都好平均咁樣爆到香噴噴。爆到咁樣嘅時候就要小心啊，因為咧容易燶㗎。爆皮嘅過程咧，我就全時間觀察住佢，大約就用咗15分鐘到。香噴噴，聽下啲聲，啲皮幾脆。而家好熱，當然要攤凍佢先啦。攤凍咗啊，可以切嘞噃。斬落去嘅時候幾爽脆。咁正，當然要試一試啦。聽聲都知正啊！燒肉係咪成功呢？塊皮係好重要嘅。如果塊皮入口可以咬得開，好鬆脆，咁就係正啦。因為有啲呢望落好鬆脆，但係硬到你咬唔開㗎。呢嚿豬腩肉就切好晒啦，可以上台，係咪好正呢？雖然第一次整，我就覺得好成功啊，唔難整㗎，你都試下啦。